習題一 C 第7條 C， 題目係要我哋計算-21除以-3再乘以7。我哋會先計算整體最後正負號嘅結果。負除以負，負係得正，正乘以正，最嬲尾都係得正，所以最嬲尾呢個結果呢係正數，不過正我哋一般都唔寫嘅。咁條題目呢就剩低數字21係分子，3係分母，再乘以7。咁21除以3就係7啦，咁7乘以7最嬲尾就係49啦。